喂，出嚟飲杯嘢，傾下偈啦。切，我都冇時間。大家有冇試過咧？成日約朋友出嚟傾啲生意啊，或者飲下嘢啊，佢都好多理由，冇時間。其實佢唔係好忙嘅，唔知點解冇時間咧。人咧係講價值嘅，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出嚟見你傾嘅生意咧對佢有幫助嘅，就一定有時間，係咪？同唔同意？即係例如咧，我有時候如果我識個女仔好靚嘅，我好中意嘅，喺深圳，咁我又喺香港做嘢，咁就算到咗夜晚8點9點先得閒，你覺得佢打電話約我喺深圳食宵夜，你覺得我有乜時間咧？我就話俾你聽啊，一定有時間嘅。但係如果我唔中意佢咧，就算我哋喺樓上樓下我就算做嘢到6、7點鐘，我都會同佢講：哎呀，好攰啊，今晚唔想出街。即係咧，每一次當你覺得佢做嘢嘅時候，你出嚟見你，只要覺得係有價值嘅，佢就一定有時間。例如你有冇試過朝早早咧？你喺刷牙嘅時候，刷牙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咧就係嗰個牙膏咧就冇咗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夾硬咧擠下咧，啲牙膏都有喎，好奇怪嘅喎，即係話咧時間咧係擠出嚟噶。當你覺得有價值咧，所有嘅時間咧都唔係問題嚟噶所以人哋係咁樣，其實我哋就咁樣。我哋將我僅有嘅時間就用喺啲有價值、有意義嘅事情上，就一定係有時間，係嘛？其實時間係睇有冇價值啫。當你有價值嘅嘢咧，你就會有時間；當你覺得冇價值咧，就真係1分鐘時間都詭異嘅。所以由今日開始，將大家有限嘅24小時用喺你認為係呢一生之中最有價值嘅嘢，所以你嘅時間就係足夠嘅。